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各位觀看呢條片嘅朋友或者網友，你哋可以用1至2秒嘅時間嚟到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作為對我哋嘅支持，等我哋做得更加好。各位又見到隻鴨啦，好明顯就係上次我用嚟做鴨絲燜米嗰隻鴨啦。今次我繼續用剩低嗰個鴨架嚟做另一味。中元節啊，都係祭祖節嚟嘅。民間祭祖嘅祭品呢，就唔可以用雞嘅，因為雞嘅有爪啊，咪好尖嘅，會將送俾祖宗嗰啲寶啊爬晒出嚟啦。咁佢咪收唔到咯。後輩嘅心意就話：我哋化咗落去，唔知佢收唔收到。於是都唔好用雞啦，不如用鴨啦，派隻鴨落去執行呢個任務。呢個故事我媽都曾經同我哋講過，所以我好入腦噶。今日煲咩湯呢？今日就係煲鹹檸檬燒鴨湯。因為買咗隻燒鴨翻嚟，所以攞嚟煲湯。鹹檸檬一個大一個細，陳皮同埋鴨頭鴨囊，得翻個鴨囊要洗一洗佢嘅喺入邊。唔係啊！啱煲咗湯出嚟點飲啊？你話呢咁嘅肥膏唔好要啦，仲肥過我。切咗啲肥膏佢先，清咗條喉管出嚟啦，呢啲就留返佢啦。燒鴨頭都唔平啊，都10蚊一個啊！一個鹹檸檬開一半得噶啦。而家最時興就係飲鹹檸七，鹹鹹地加汽水，又係一種風味。如果喉嚨痛啊，有時啲人嚟話飲鹹金骨啦，但係我呢，少少喉嚨痛，我就會喺餐廳叫一杯鹹檸水，就要一個鹹檸檬，但係未必間間有嘅。有啲佢又唔會俾一個你喎，俾好少你嘅啫，都冇乜作用。佢俾一個鹹檸檬你呢，你就一日將佢加熱水嚟要飲，就會感覺舒服啲。2公升嘅水，切兩片薑，因為鴨始終都係酥酥地嘅，太大嚿啦，所以切開佢落個煲度呢，就唔使咁壓餅。開佢一開食，落個鴨囊先，鴨頭。落2片薑落去，鴨翼嗰隻骨較中火，水變晒少少啡色咯。1/3嘅果皮，檸檬落咗去就唔使煲咁耐啊！煲得太耐驚佢苦啊，因為有啲檸檬買嗰時你唔知佢苦唔苦。煲一陣間拎翻起先，差唔多人齊啦，翻嚟食飯之前再煲一煲。家都聞到好香啊，鹹檸檬同埋啲鴨味啊！煲咗個半鐘，而家熄火先，夾翻起啲檸檬，唔好浸住。浸一浸呢啲湯，等佢更加出味先。好啦，攞沖落去咧，啲湯得噶啦。今集已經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嘅專頁裏邊，有興趣嘅話可以查閱。另外，如果喜歡我哋頻道嘅話呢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喜歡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